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di 周圍遊。我哋喺法國喺北京轉機過咗一個晚上，去咗慕田谷嘅長城，之後再去咗全聚德道食烤鴨，跟住呢，再喺一個好靚嘅地方做 SPA。而家係中午1點鐘嚟到北京嘅首都機場。呢個機場呢，比上次喺大興個機場仲大。咁我哋係轉機形式嘅，但係呢張機票抵啦。1點鐘晏晝而家到北京啦，即係其實我哋12點幾到嘅，咁就而家出到嚟就係12點58分啦，都算快，半個鐘頭左右啦。咁聽日朝頭早8點幾就會搭飛機離開香港。咁轉機呢，淨係拎個 hand carry 啦，行李就直掛去香港嘅。咁而家要出去先。咁我哋個酒店呢就有車接駁嘅，咁就落翻一層，叫負一層喺5號閘口。當日酒店車啱啱走咗，所以我哋打車去酒店。我哋就入住呢間華美達酒店，呢個呢就係嗰個機場車啦。住一晚啦，大概坐咗大概10分鐘車嚟呢度啦。咁呢間酒店都係算近機場噶。呢度係酒店嘅大堂環境。呢個就酒店接駁車嘅時間啦。我哋間房就係2002啦，行幾步就到，就係呢度。門口位置有個位擺篋啦，呢邊有塊鏡。呢度就係一個房啦，舊舊地咁啦。有張凳喺度，張床軟硬度 OK， 有2個枕頭。呢度有4支水，下邊有雪櫃，雪櫃入邊呢有幾罐汽水，櫃入邊有夾萬啦。另一邊櫃有2件浴袍，有拖鞋。呢個洗手間啦，沖涼嘅位置好大。有洗頭水、護髮素同沐浴露，呢度細細支，好大塊鏡。嗰邊有風筒，下面放咗毛巾。呢度有牙膏、牙刷。我哋嘅酒店咧喺 trip.com 嗰度用576蚊去訂嘅高級大床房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點擊上面嘅連結啦，領取優惠同埋訂房啊！我亦都會將呢條連結咧放喺資訊欄位嘅。當日我哋 call 車咧就去咗慕田谷啊！我哋個酒店咧係近慕田谷嗰邊多啲嘅。咁本來車程係1個鐘零10分鐘啦，但係個司機咧當日揸得好慢啦，太安全啦。咁我哋坐咗1個鐘零9個字。呢度咧係長城嘅地圖啊，嗰度咧有自助售票機。如果大家想知個購票流程咧，呢度咧佢隔離有個位置可以掃佢個2維碼嘅。門票咧就係200蚊一張嘅，咁就要坐大巴去到嗰個纜車個位置嘅。你呢度買飛咧，記得咧要帶埋回鄉證，因為係實名登記先可以買飛嘅。行埋去排隊嗰時要俾張證去。呢度咧有一間係賣手信嘅，側邊都好多呢啲鋪頭仔。而家就行緊過去搭大巴。有得食嘢，有 Burger King， 隔離有咖啡店。沿途其實都好多餐廳。如果未食嘢呢，又趕時間，可以喺度食咗嘢先去，同埋唔使驚冇廁所。每行10幾20步就見到洗手間。呢度就係搭巴士入口。呢架呢就係嗰個巴士啊！而家上車，落咗車之後呢，就向住呢個方向，就去到纜車嗰度啦。就係呢度上去。一行上嚟個位置咧，見到呢度有洗手間啦。途中你會見到慕田谷長城嘅全景圖啦，同埋多種語言咧介紹翻慕田谷嘅歷史背景。除咗坐纜車之外咧，仲可以坐滑道噶。呢啲啦可以上翻落嚟啦，跟住或者呢個好似2個人一個千秋咁樣咧，咁樣坐上去。頭先我都見到，價錢咧有寫啦。100蚊嘅，往返就140蚊。
嚟到坐纜車嘅入口，行到索氣啊！一路行上嚟條斜路嘅，真係行到索氣，聽到我把聲都索緊氣。入咗個纜車啦，但係行咗好大段路，頭先差啲斷氣咁滯，行到我喺個纜車咧，一路就見到條長城，哇，好壯觀啊！咁樣睇。唔使行晒，睇晒就得啦。呢度就係個入口啦。咁呢度係5A 級嘅國家旅遊風景區，世界文化遺產。呢個窿窿好細咁上去，就係去呢邊個城樓，或者過去嗰邊都得。我都係行2步嘅啫。哇！啲梯級果然係好高啊，幾經辛苦，我終於踏足長城啦。風景超靚。越晏其實就越好咯，如果就係上嚟影相又冇乜人，個太陽咧幾靚，呢啲燈光咧影相係最靚，所以我瘋狂咁影咗好多相啦已經。睇下如果真係要行咧，好多斜路。其實我想嚟呢度好多年，都有20年，終於嚟到啦。大家如果純粹係想影相打卡啊，唔係要行長城行好多好遠，就好似我咁5點鐘上得嚟，冇乜人，任你影。任你拍。好，依家準備行入去呢個14號城樓，穿過去呢度咧就係另一邊嘅長城啦。我而家喺14號嘅城樓入邊啦，呢度有 number 嘅，等我睇下冇敵軍先。哇，冇喎，風景好靚。呢邊咧好斜啲樓梯，可以一路咁行過去。我就唔會行。咁我哋逗留咗大概40分鐘咧，就落山啦。因為咧要6點之前咧搭翻個纜車落山嘅。雖然來回咗大概3至4個鐘，不過我都覺得係值得一嚟嘅，真係好靚。落山嗰時經過啲手信店咧，我都想買翻啲嘢做紀念。見到幅畫好靚啦，咁我問佢幾錢，佢話60蚊，我覺得有啲貴啊，咁我就走啦。點知我一路行，佢就一路減價，50、40、30，我想擰轉頭，跟住話20喎。呢度呢係全聚德啊！呢一間係喺信義區，我哋酒店呢就係喺呢一區啊。呢度返酒店都好近嘅。最出名咧係食咩？就係食烤鴨。咁嚟到北京梗係會食烤鴨噶啦。就喺呢間餐廳嘅對面呢，都有個商圈啊。仲有永輝超市啊，仲有其他嘢食。呢度係個大堂。跟住咧，呢度咧係呢間餐廳嘅環境，好典雅，好靚。呢個係佢嘅餐牌，我截錄咗部分嘅圖片。散叫咧都唔平，所以我哋叫套餐。我睇美團叫咗個298蚊嘅2人餐啦，根本係勁多嘢食，係食唔晒嘅。當日咧仲送多一條黃魚啊！呢一個咧係三色鴨筋凍，呢個係乾隆白菜，跟住呢個咧係象德小鴨酥。有啲似泡菜呢個嘅樣，呢個咧好鬆脆，啲味有少少似叉燒酥嘅感覺。呢一個咧係麻醬味好重啦，呢一個咧個啫喱又好好味喎，入邊有啲鴨筋咧煙煙韌韌。師傅咧即場係喺你面前片隻鴨嘅。呢條魚係送嘅清蒸黃魚啊，應該幾大條。大過我隻手啊，大佬，好大條喎！呢個咧係宮保雞丁啊，呢個酸酸地幾好食。呢個魚咧係幾鮮味，雖然我唔係好食淡水魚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呢個啲肉好滑。呢個就係嗰啲皮啦，要嚟夾住啲片皮鴨嘅。呢兩塊皮咧就俾我哋就咁點頭嚟食嘅。呢個係乾炸丸子。隻鴨都未嚟，已經咁多嘢喎！我話2個人根本冇可能食得晒嘅2人餐。好在個酒店有雪櫃可以打包翻香港。佢仲問我哋要唔要飯喎，真係食唔到。哇，好鬆脆啊！呢個部分嘅鴨咧已經片咗上嚟啦。咁我食下先。呢個唔係全部嚟㗎，因為咧嗰度仲片緊啊！根本冇可能食得晒，係成隻鴨喎，超抵呢個價錢。下包翻香港嘅要。我試咗呢啲鴨真係超好味咯，
片得好薄啊，同埋咧啲肉好軟熟，好柔軟，又唔濃味喎，好滑添啊！啲皮又脆，黐線個298蚊，邊食得晒啊？兩個人真係堅離地，4個人食就差唔多。後邊仲有隻鴨殼啊，佢問我哋呢要唔要椒鹽或者煮湯啊？我話唔使啦，根本食唔到啊，都係打包返香港，根本係夠4個人食嘅。佢仲話跟2碗白飯，我話唔要啦，完全食唔晒。跟住呢，就打包塞爆咗酒店個雪櫃。呢度呢就係全聚德啦，咁我哋呢就會喺斜對面呢一個位呢棟嘢嗰度做 SPA。上面呢一間叫做泰仙館嗰度做 SPA， 喺度搭 lift 撳3字，呢度就係入邊嘅環境，呢度係房間入邊嘅環境，呢度都好靚。呢個係個價目表，不過當日我哋係用美團買咗個套票，90分鐘啦，按腳啦，按頭啦，精油推背啦，同埋熱石嘅，仲有艾草療法。佢為咗1人1壺菊花茶啦，好得意，有酸奶啊，同埋有水果，啲水果好新鮮，啲士多啤梨好好味。咁而家浸緊腳咧，就喺後邊按肩頸嘅。而家咧準備幫我洗腳嘅，頭先按肩頸咧，師傅係勁犀利，按到啲位好酸，同埋幫我按壓咗頸兩邊嗰個位置好耐，因為我係勁攰，孭住個背囊幾日咧，按到人都鬆晒，按膊頭嗰位都按咗好耐，好正。而家咧洗腳仲幫我按埋個小腿啊！佢仲俾咗個熱沙袋我，俾我放喺腰。呢個機啊，我第一次見，大家知唔知咩嚟？我都唔知，原來呢個叫艾草機，係一個理療嚟噶，就放喺個肚啊同埋個身呢個位置，有啲暖暖地嘅感覺，可以排毒啊！佢啲陰力咧啱啱好，又按中啲位咧，酸軟得嚟咧係覺得好舒服。按完啱啱呢度啲技師超掂啊！哇，佢每一下都好準、好到位，同埋有夠力。佢又拉啦，幫我鬆埋啲筋，好正。首先咧就係浸住隻腳嘅時候，佢幫我按肩頸，我已經知道佢得噶啦。佢係撳中我頸兩邊嗰個位咧，幫我鬆到嗰啲筋，因為我坐10個鐘飛機啦，又行咗好多路啦，呢幾日都，所以個背脊好似擔泥咁攰啊！佢撳完之後啦，就幫我捽腳啦，之後就按腳都按得好舒服。我途中又瞓咗覺，跟住咧就瞓低幫我按頭咧都按得舒服嘅，仲捽埋隻耳仔，同埋按埋條頸。之後就反轉啦，就幫我用油嚟推背嗰時都好夠力咯。之後再用熱石啦，好舒服嘅，所以呢個 SPA 我覺得好全面，90分鐘係由頭到腳啦、背脊啦都照顧晒，搞掂埋，好正。即係好似我呢啲咁攰咧，又想快啲嘅時間搞掂成身嘅攰，我呢個90分鐘 OK， 頭背啊腳啊全部做晒。最特別係嗰部機咧，我未見過嗰度，佢上面放咗艾草啦，下邊就暖啦。全程按腳嘅期間，佢都係釋出一啲熱氣啦，喺個肚嗰個位置，同埋有啲艾草嘅味道升出嚟嘅。咁精彩嘅北京一日遊咧，就分享到呢度啦。記得咧睇完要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我頻道，咁先收到更多吃喝玩樂嘅資訊。返咗香港1個禮拜啦，之後又去韓國啦。咁下條片咧就會介紹韓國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